阿炳叔啊，加入咗建築呢一行之後咧，發覺起一棟樓真係唔易噶。齋講紮鐵呢個程序咧就已經唔簡單啦。係噶，國強。不過我哋做呢行難極都會識做嘅，爭係爭在你做得夠唔夠好嘅啫。嗱，不如而家等我呢個老行專阿炳叔同大家講下點先至算係紮鐵嘅優質工序咧。嗱，國強，你都入咗呢行一段日子啦，應該學咗唔少嘢噶啦。不如同我一齊講咧。好啊，冇問題。嗱，咁要做到優質嘅樓宇咧，就一定要由正確嘅基本工序開始嘅。冇錯啦，首先咧就要由個紮鐵管工集齊晒施工嘅章程，同埋最新屋宇署批准嘅施工圖則，好似平面圖啊、結構圖啊同埋師傅圖咁樣，之後先至可以開始呢個紮鐵嘅工序嘅。唔知，我哋仲要照住呢兩份施工章程同埋施工圖則嚟制定一份紮鐵施工程序建議書，即係 Proposed Method Statement， 列明晒紮鐵嘅施工方法、收貨標準同埋驗收程序，然後再經則師批准之後，就真係可以開鐵同埋紮鐵啦。咦，炳叔，睇唔出你英文都識喎，咩 Proposed Method Statement 你都識啊？有翻兩度講啊，真係你聽耐啲啊，仲知我識得多嘢啊！嗱，好似喺紮鐵之前咧，就要先喺地盤揾咗一個接近天秤嘅地方嚟做開料場，咁先至方便搬運啲鐵啊嘛。咁另外呢個開料場咧，除咗要保持整潔之外，仲唔可以有積水嘅，所以就一定要有足夠嘅科水先得嘅。咁即係你啲後生仔平時中意卸膊啊，咁卸晒啲水去咧。咁所有運嚟嘅鐵料咧，就一定要驗明正身，有來源證嚟證明啲鐵料咧係合乎標準先至收得貨嘅。嗱，即係好似炳叔你咁樣啊，年紀大咯，都應該去驗下身啦。啊，咁啊係啊，開講都有話年年驗身啊，令你放心啊嘛。所以呢啲鐵料咧，仲要攞去政府認可嘅實驗室做樣本驗收測試，check過晒嗰啲拉力啊、冷彎啊同埋反彎嘅程度，合格先至用得嘅。唔合格嘅就要即刻運走噶啦。我哋做嘢都係啊，唔啱規格嘅就係咁先噶啦。哦，放心啦，炳叔，我咧就好似呢啲已經驗收咗而又合格嘅鐵料一樣，同啲未驗收嘅鐵料咧係分開擺嘅，而且仲 mark 晒記號，一睇就知唔會撈亂嘅。另外大小唔同嘅鐵枝咧都係一樣要分開擺嘅。如果大家做嘢都好似國強咁做到足，真係抵個靚女錫你哋一啖做獎勵嘅。喂，炳叔，果然夠醒神喎。碎料啦，跟住啲仲正啊！嗱，你聽埋落去啦。嗱，驗好晒嘅鐵枝咧，就一定要用木方墊起佢先可以放喺泥地上邊嘅。如果落雨，就要用防水嘅帆布包好啲鐵枝，唔係就好容易生鏽噶啦。跟住就可以開鐵啦。啊，未得住喎！開鐵之前，紮鐵管工咧，仲一定要配合最新嘅圖則嚟做個開鐵表嘅。入邊除咗計算好鐵料嘅實際長度之外，仲已經預留咗足夠嘅駁鐵或者揼曲長度，照住嚟開料，咁就包冇錯噶啦。你都識話係紮鐵管工做噶啦，我哋使乜理？喂，唔使理啊，唔代表唔使知。你聽過工序知清楚，做嘢唔會錯未啊？咁又係，知多啲自豪啲，啱嘅。嗱，啱嘅，聽埋落去啦。嗱，大家都知啦，陣同陣、陣同柱或者牆嘅交接位咧就特別多鐵嘅，所以紮鐵管工喺做紮鐵表嗰陣時咧就一定要預早諗掂佢，唔係到時啲鐵就做到七國咁亂噶啦。